因為紅哥你暈咗好多晚啊，所以我諗你咁多晚應該儲咗好多趣事或者你想講嘅嘢，但係你暈咗冇得講。睇下你而家呢個機會，你試下講幾句先。我係朱慧謙，係大家好。多謝大家中意全走人啊！我諗我哋劇組嘅所有朋友都好中意。有一啲好有趣嘅嘢就係，譬如頭先啱啱臨尾嗰集啦，我頭先有一場我咪唱歌嘅，咁唱得好唔好聽咧？即係係多謝。咁然之後就唱俾張新月小姐聽啦。咁然之後唱完歌之後，我就坐埋台度同佢傾偈噶嘛。咁咧，我有少少傻傻地咁樣，即係少少可愛啊咁樣嘅感覺啊嘛。嗰啲係真嘅，因為我真係怕醜。因為我近距離見到佢嘅時候真係好靚。咁去到係啊，真係好靚。跟住然之後有臨尾個場就係着一條白色嘅裙入嚟酒吧，然之後我哋坐喺張台度傾偈。即係我用晒所有真嘅感受去同佢傾，就唔使做任何 acting 㗎啦，即係唔使演戲嘅，即係所以好好嘅對手，希望可以再有機會同你見面咯，係啊，好開心嘅事。我亦都要講嘅就係好多謝美子啊，同埋呢個酒吧，市政酒吧，我哋嘅服飾，所有嘢，燈光、台燈聲，我哋即係做 mise en scène 所有嘢。即係我覺得呢個地方係真嘅，即係真係我哋喺我哋心裏邊存在過、出現過。我好似真係喺度打工咁樣，佢真係令到我有一種好強嘅感受，有一種我都唔知實在感，而好靚。我想講嘅就係好耐冇試過去拍一套嘢係咁浪漫嘅。其實我覺得浪漫係好難寫、好難拍出嚟嘅。但係導演同埋編劇、監製咁樣，我哋演員有啲功勞啦，當然都。但係最緊要係導演同埋編劇，即係佢拿捏到一種浪漫，無論邊種嘅關係都好浪漫。我覺得好型啊！我好榮幸可以拍到呢套電視劇，希望唔係我事業嘅高峰啦。多謝，我講到咁多嚇。阿鬼妹企我隔離，我講鬼妹先啦。有一場咧係阿鬼妹同阿當，阿鬼妹就趁阿當飲醉咗就問阿當：鬼妹定姐姐啊？咁樣。係啊，即係佢拍嗰場，因為我現場睇住嘅，跟住我係睇到自己有啲怕醜啊！即係我有種初戀嘅感覺，即係我覺得嗰場戲阿當同鬼妹呢一個一線之差嘅啫嘛。阿當又唔俾阿鬼妹入嗰間房嘅時候，跟住但係又其實係想入噶嘛，但係又唔入得喎。咁即係呢個我就覺得好怕醜，我覺得好睇啦。跟住然後有一個好深刻嘅就係今日都有嚟嘅 Mandy 啦。Mandy 佢一出場嗰一下咧，因為我喺現場經歷嘅，即係大家隔住個 mon 可能即係都好震撼啦。但係我喺現場即係睇住佢喺酒吧個門口度行入嚟嘅時候，我同阿咩係點解咁靚？哇！咁樣即係好出歐風，我睇唔到我喺後邊啦，但係我都係好俾力嘅嗰個表情。跟住然後我同 Ocean 呢個又係我熒幕初吻啦 ，Ocean 小姐係啊 ，Ocean 小姐都係熒幕初吻啦。咁好多謝 Ocean 小姐獻咗呢個熒幕初吻俾我啦。我覺得係喺一個樹影底下，我覺得係好浪漫。咁我獻出咗我嘅熒幕初吻啦。好多謝你啊 ，Ocean 小姐，多謝導演。其實我同大家即係除咗 Tiger 之外嘅演員嘅戲份唔多嘅，咁但係好深刻有一場呢，就係我喺個酒吧度同佢哋一齊傾我哋點樣分頭行事啦，咁啊邊個同邊個一組咁樣。我集揾情敵嗰集。係。咁其實一入到去，然後見到其餘幾，即係佢哋一齊嗰個互動咧，嗰件事無論係戲裏定係戲外，其實我都感覺到嗰個 bonding 已經係好重啦。佢哋每一句對白嘅來回，其實唔係淨係講緊係個角色咯，而係演員之間其實佢哋都交晒俾對方。咁嗰個過程其實我都好深刻嘅。咁另外就係我哋頭先講嗰場
初吻戲啦，同埋分手戲啦，其實係同一日發生嘅。兩三個鐘頭嘅事。係啊，兩三個鐘頭嘅事。係啊，咁就係，所以嗰個過程都幾刺激嘅。我幾會話殘忍咯，我覺得係。係啊，即係你諗下，佢哋導演組佢哋係編到係嗰一日拍晒你復合啦，跟住然後你要分手啦咁樣樣，即係2個鐘頭前我哋仲喺度傾緊，呢場戲我哋咁樣好似會 sweet 啲喎，跟住然後2個鐘之後，我哋咁樣應該會 sad 啲喎。係啊，兩三個鐘之前仲傾緊點樣錫啦，跟住就傾緊點樣講分手啦。係啊，咁都好深刻嘅嗰個過程係。咁尤其是中間我哋要轉場嘅，即係喺嗰個婆娑樹影底下錫完，跟住轉場就開始要講分手啦。咁中間轉場嗰段時間呢，其實都有我自己啦，我唔知你有冇啦，但係我係要處理少少尷尬嘅階段，即係錫完之後啊，好啦，我而家要收拾心情，咁就要準備分手啦咁樣，跟住再 loop 翻我哋經歷咗嘅嘢係點樣，咁嗰個過程其實都幾有趣嘅，即係真係好短嘅時間，都幾好玩。好唔捨得啦，好開心，其實幕後都喺度可以見證住觀眾嘅反應，我覺得真係好難得㗎。即係可能有啲位，可能我哋以為自己講嘢好笑，但未必㗎嘛。但係聽到有反應喎，好彩啫咁樣。咁係咯，都係好似我第一晚咁，希望大家即係我哋呢兩個女仔 Q 靚靚啊，都唔及佢哋兩個男人嘅感情啦，都明嘅。但係啦，就係上個紅哥我師傅老闆係標叔，標叔有冇 message 你啊？有啊。係啊，標叔 message 我哋啊，佢都叫我哋開開心心，佢係佢個女同個孫提佢今日 finale 喎。咁係啦，嗰種浪漫係真係友誼、愛情、曖昧同個過客。全部都係一份嘅浪漫，我覺得其實我哋今晚都係一種浪漫，即係大家竟然抽時間同我哋喺個大熒幕度一齊睇，緣分浪漫嚟嘅，真係，所以都好多謝大家呢個浪漫一齊 share，thank you。我同 Mandy 張合照我都未 po 啊，我專登 PM 佢問佢可唔可以 po 㗎。晏啲啦，晏啲，我陣間再影多張新嘅。我喺呢一套劇入邊，等我組織下先，因為我今日嚟本身諗住睇戲嘅啫，我冇諗過會俾人 Q 上嚟嘅。Hello 大家好。係啊，我今日係想嚟講聲唔好意思嘅，因為我知道首映嗰一日呢，都係你哋即係做咗呢一個場啦，令到呢一套劇可以有一個好盛大嘅開始啦。咁點知又冇得 preview 喎？入到嚟之後，發現成套都係我嚟嘅。係啊，咁因為我嗰一刻喺台灣，我心諗哇大鑊啦，搞咁大嘅。咁但係我又冇諗過自己會係突然之間咁大個 mon 咁樣，跟住我又想像好多人喺嗰一晚突然之間望住喺台灣係成身毛管動嘅嗰日就，跟住下一步就覺得有啲罪惡感啦，死啦！大家會唔會戒燉？因為冇諗過會係呢個邊個嚟？係啊，咁今日嚟就係除咗做第一集嘅女主角之外啦，咁殺科係喺台灣拍嘅，係啊，咁我嗰陣時候都係劇組人員之一啦。咁對我嚟講，我覺得係一個幾得意嘅經驗，因為好少有一套劇我可以切換唔同嘅身份喺入邊，即係我又跳出嚟，又跳翻入去咁樣。咁兩種狀態我都中意嘅，咁好似CP 值好高，包頭包尾咁。咁今日可以喺呢一度參與到呢一個大結局，真係 bonus 啦！即係我覺得好圓滿。咁你話有咩難忘呢？因為我係事隔19年出翻喺鏡頭前面啦，咁我都好開心呢一樽即係傳咗咁多年嘅酒，交咗俾傳酒人呢一個劇組團隊，咁我覺得呢支酒都開得幾值得，係啦，咁就好開心自己有呢個緣分同埋運氣啦，係啦，多謝大家。Hello， 大家好，我係張新月。我等咗15集啦，
首先多謝監製啦，揾我啦，多謝導演啦，同埋即係諗到我係有機會可以做呢個女神啦。你係19年冇拍係咪？我係20年。我記得2005我就離開，咁我就冇諗到原來出嚟再可以拍啦。咁其實我想話我嗰日踏入去，即係我係冇拍過即係冇拍過任何呢啲電視電影咁樣啦。我行入去嗰陣時，我好驚啊，因為咧頭先你話 Ocean 同埋 Tiger 咧，你哋兩個就兩小無猜咁喺度傾啊嘛。但係朱謙咧，其實你知佢好有壓台感㗎。咁我嚟到咧，其實我好驚，因為佢哋覺得我應該會識做戲嘅，但係其實我都有少少驚，好怯嘅。但係幸好多謝朱謙，即係你令到我好 at ease，同埋其實我乜都唔需要理嘅，即係佢交晒戲，我交晒對白就得㗎啦。咁所以係咯，同埋整到啲白裙喺度飄下飄下，有啲透視嗰啲咧，即係係咯，呢個感覺覺得好，即係俾我有個電影感。同埋我想講嘅嘢就係呢套電視劇係好有電影感。我成日都好希望做啲嘢出嚟有電影感，原來就係有啲好好嘅班底，佢哋就做啲電影感，即係一個電視劇，但係出到嚟好電影感，好感性啊！作為一個雖然我已經唔係一個好演員，但係作為一個演員能夠去拍攝一啲咁有電影感嘅咧，好有滿足感，係啊！同埋我又發現咧，呢度所有人咧，即係嗰全走人嘅人咧，都好識 relax， 都會真係飲下酒，即係真係。即係真係去感受到一個酒吧，即係咁樣點樣可以好激動至到好 relax， 至到好放鬆，即係嗰個感受，我覺得係真係可以體驗到出嚟咯。係啊，多謝。俾佢。好似樣啊！爸爸。Hello， 大家好啊！唔好意思，因為頭先有嘢做，即刻已經飛過嚟。傾生意。大生意。係。Hello， 我係游南啊，咁係喺個劇入邊嚟，大家睇完啦，係爸爸。我諗係我拍戲以嚟最大嘅一個仔。而家開始要做老豆咯，因為咁都係2-3次啫做過，咁真係我比較年紀大啲嘅仔就係 Tiger， 好有火花，因為大家我好記得我哋拍車嘅時候，我哋已經係2車合一，2個人一架車合一，咁跟住因為佢係好中意車啦，我好中意車啦，咁跟住之後。我仲一路即係幾好笑，我一路揸，跟住我話又幾好揸我架車，跟住又狠少少啦，即係跟住揸，我原來我唔知架車原來係 Tiger 嘅，咁跟住之後咧，我一落車，因為要喺度打燈喺度甩尾啦，咁跟住之後我就聽到 Tiger 講。會唔會架車翻唔到屋企咧？跟住我仲問佢，我話點解啊？架車我㗎，係咩？我一陣會就住嚟揸㗎。係咁，但係佢好認真，真係佢冇理到，佢只係想真係完成導演上要求我哋想做嘅每一樣嘢咯。即係雖然架車亦都係佢嘅至愛，但係佢會係工作為先咯。係，呢個係好少得學習嘅，係真係係。咁你哋兩個愛車之人，係即係除咗男人浪漫。有不如咁講，有男，你覺得車對你嚟講係乜嘢？我會係好誇張嘅，因為係我生活一部分嚟。係因為我可能會比其他人特別愛好車，咁亦都好懶啦，因為我。所以車對我嚟講係生活嘅一部分，甚至乎係我隻腳嚟。係咁，我其實都其實我都係咁諗㗎。我琴日都有出 IG post 就係講其實車唔係淨係代步㗎嘛，即係其實佢同
人係有關係噶嘛，車就好似一支酒同一個人都係有關係噶嘛，即係你中意飲嗰個牌子，中意飲嗰個年份，嗰啲酒同你就一定有關係，即係佢一定會陪你經歷一啲你開心啊唔開心嘅一啲回憶，一啲 moment， 而車都係咯，所以其實車唔止一架車咯，佢係一個人嘅一個朋友又好，總之佢同人係有一種關係咯。咁我覺得其實呢個戲裏邊嗰架車，對我哋角色裏邊就係有一種關係咯。呢架車係我老豆留俾我嘅，而佢陪我經歷咗好多事啦。我同佢分手，同 Ocean 小姐分手嗰場戲喺架車度發生，阿雄哥醒咗喺架車度發生。咁呢架車對我嚟講就已經唔係我要落去街市買餸嘅嗰架車咯，而呢架車就係陪咗我生命中好多重要 moment 一件事嘅一架車，所以車對我嚟講係咁樣樣，所以我覺得咁咪咁啱我有呢架車啦，所以導演可以用啦，係啊，所以導演可以用啦。咁但係我覺得就係因為呢個咁啱，所以呢個咁啱就係緣分咯。所以而全走人就係因為呢個咁啱先有呢個緣分，我哋呢咁多個人先可以行埋一齊做到全走人呢個 project。你睇到我咩改變啊？不如咁樣。哦，繼續，寫多啲字啦，好多人想睇你寫字。你寫字幾好睇喎！哇，好難答喎呢個問題。不如揾啲識我嘅人答啊！你唔可以咁樣㗎，係咪㗎？有冇？你講㗎，諗住打俾 Lockman 啊！喂，阿當啊，你覺得我咩唔同啊？我有咩唔同啊？其實冇㗎喎，我嗰個中指我揸得好緊嘅，因為我都係。我有覺得嘅，我有覺得。多謝你啊，雄哥。我有覺得即係無論係睇同埋我見到 Tiger 我都覺得佢個存在感強咗。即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成熟嘅象徵嚟嘅，因為佢多咗一種感受，即係喺演員嘅角度對於我嚟講，佢感受深仲厚咗。而呢個嚟自佢對自己我諗係強咗信心。我覺得呢個係好勁嘅，睇到嘅，成個戲都睇到嘅，所以呢個係我嘅睇法啦。Tiger 係。多謝雄哥。我同即係關於阿當可能走嘅嗰幾場戲，我有啲都幾 personal 嘅畫面喺我個腦度嘅。其實嗰啲 personal 嘅畫面係我同阿當嘅一啲畫面嚟嘅，係即係我會有啲畫面就係我有一年喺九展嘅演唱會謝幕，佢喺我右手邊，總之就係謝幕嗰一刻嗌完 Thank you， 大家好，我哋係 Mirror， 拜拜，跟住然後佢就喺右手邊，跟住我就攬住咗佢。呢個係我第一個畫面啦。跟住有一個畫面就係佢送咗一對波鞋俾我，我唔知點解，即係好似好少嘅事啦。咁但係我諗翻起擺喺嗰個情景，似乎又好似好有 feel 咁樣樣咯。係啊，即係。呢個係我問阿雄哥取嘅經嚟嘅，即係要拍啲唔開心嘅，你諗翻啲開心嘅嘢啊，係，咁你就會，即係其實佢喺度俾緊力量我嘅，佢喺度俾緊力量我，佢喺度陪緊我去經歷嗰一樣嘢嘅，而嗰一個 moment 係好浪漫嘅，因為其實佢收咗工㗎啦，即係佢係可以翻屋企瞓覺㗎，而其實好攰㗎，係啊，但係佢係選擇喺度，我哋一齊啦，我睇你啊。我陪你啊，咁樣樣，所以我覺得呢個係就係醫院嗰場戲，因為嗰一日係我哋大家應該情緒最泛濫呀。咁真係落拎收工㗎啦，咁應該瞓緊係嗰個醫院場得雄哥嘅啫，佢都唔喺度，跟住就會好睇到阿 Tiger 好努力，好想俾鏡頭俾觀眾 feel 到嗰種失去咗個好兄弟嗰個感覺。跟住嗰個位係自己睇到都心痛嘅，因為望住個角色，望住個演員，佢係出力打㗎，你記唔記得你嗰次係？跟住大家係好心痛嚟，明知道好真係嗰個感覺，但係都要保護翻自己。跟住我唔知嗰個已經係 Lockman定阿當，我唔知已經係同一個人出嚟就叫佢嚟
feel 到嗰個愛再去安慰佢咯，就唔好傷害自己。我明呢個痛楚可以用第二個方法去表達，而我覺得就係其中他嘅成長嘅，即係演員嗰條成長嘅一個部分。但係我哋大家真係即係我扮冚佢，我有冇真係冚到佢？有聲嘅，有聲效嘅，要真冚。嗰一日係真係大家係擺晒150% 去做好呢場戲嘅，就係我就望住呢兩個男仔喺我面前，就係嗰份愛咯，所以係覺得好深刻嘅。同埋 U 都好。係啊，我都有問佢哋啊，因為我記憶好差嘅。其實我哋兩個女人，我同阿姐姐啦，其實醫院有場有嘢講嘅，跟住但我冇記得咗我哋講緊咩，真係唔記得咗。但係我就問翻佢係咪有 cut 到，佢話 cut 咗，因為佢覺得嗰個 moment 好似想講啲嘢，兩個女人之間。我知道邊度，我記得邊場係應該有嘢講，但係唔應該講住。係啦，就應該講住嗰兩個女人究竟我中意你哋定中意你哋，佢哋中意同一個女人。留翻啦，即係嗰種我就覺得就係翻到酒吧先講。係啦，翻到酒吧先講，我就好明嗰件事，即係鬼妹都可能放低咗一啲自己嘅憤怒，自己消化完，即係話女人大家明啦，係咪？嬲就嬲㗎啦嘛，但係我覺得嗰一下就大家見到兩個女人，深呼吸，我哋都係嗰件事都係因為我哋深愛一個人，其實嗰件事都係正面嘅，點樣再去消化咧？所以個係。唔捨得啦，唔捨得啦，唔捨得。我最想同佢經歷還邊支酒係咪？支都要還。即係我請佢翻嚟做嘢㗎嘛，但係我覺得，但係我即係反而覺得個故事就係如果我早咗起身又或者冇車禍，佢呢個角色唔會成長得咁多咯。佢唔會由老虎仔慢慢變成一隻真嘅老虎，係啊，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好正嘅，即係我寧願唔喺度啦，係我寧願唔喺度。即係如果我翻到嚟，我記得嗰場戲都係咁嘅，翻到嚟見到個酒吧炸咗，跟住梗係嬲啦，冇理由唔嬲㗎。咁但係佢講嘅時候咧，我記得我感受係。原來我真係將嗰啲嘢交託俾佢嘅時候，佢幫我成全咗，同埋佢幫我做好咗。即係我諗嗰下係有一大部分係因為佢或者大家去還晒啲酒，即係當然因為葉仔啦。咁而嗰有一種咁激動咁深嘅激動係因為嚟自葉仔咯，覺得係。哎呀，佢成大器啦咁樣，係啊，係啦，係咁樣。支酒都要還，係啊。如果我冇入醫院嘅話，可能再還多啲添，係啊。其實喺我去咗台灣呢10幾年啦，咁中間都有曾經出現過一啲可能客串某啲劇集或者電影嘅邀約啦。咁但係我一直都覺得自己未 ready 嘅，因為我本身個人係好即係非黑即白。即係所有嘢都係2分法嘅，咁其實我自己會覺得呢一樣嘢有陣時候係綁住自己去接觸咗好多可能性，或者好多有趣嘅事會發生，但係喺第一步我就自己將自己框咗喺入邊。咁但係呢個逼唔嚟嘅，即係你去到某個年紀，你開始釋懷啦，然後你覺得其實所有嘢都冇所謂，尤其是即係而家可能遇到好多天災啊，無論係好多我哋控制唔到嘅一啲問題。即係你會覺得其實唔需要，即係個世界已經咁難估計啦，你唔需要自己再將自己困喺一個小嘅圈子入邊。咁劇組對我嚟講呢，係一個真係好浪漫嘅地方，即係令我相信呢個世界仲有一啲好神奇嘅事喺度發生緊嘅。係啦，咁我其實對於做演員嚟講嘅話，我更加即係着迷嘅係我身處劇組呢一個家庭同埋環境入邊，咁我係咪演員其實唔重要，我只不過係中意喺入邊。咁喺入邊嘅時候，我見到咁多生命咁有生命力咁樣喺度製造緊，即係取緊，係賣命咁去成就一件事，我會被感動到啊！然後嗰個感染力係可以推動我繼續有即係生命力咁樣繼續生存落去。咁呢個係我一種精神食糧嚟嘅，係咁，所以其實我覺得
以後會唔會做演員係唔重要，但係我會留喺劇組呢一個生命體入邊咯。咁無論係邊一個崗位都係咯。咁如果咁啱嗰一個機會係會喺幕前嘅，咁就可能佢會自然發生。咁我而家就係唔會去局限所有嘢嘅可能性，係咯，咁就係成長嘅一部分，係啦。我冇咁浪漫睇下我，因為我生咗4個小朋友啦。咁我成日即係自己同自己講，即係話喺所有人眼中多個鐘先要多，少個少。但係喺我4個小朋友中咧，即係我做媽咪咧，一定要做媽咪角色。但係我最細嗰個7歲啦，咁所以咧其實係一個好 timing 嚟㗎。因為我覺得做媽咪唔好即係大家睇嘢咁下嘢咯。咁但係多謝啦，多謝變啦，即係成件事俾咗個機會我去試一試，然後試一試啦，原來即係可以入去一個團隊入邊做一啲嘢係好玩嘅。咁同埋我就想講咧，即係以前我離開嗰陣時咧，我以為第個世界係 grass is green， 我以為正啲。跟住做媽媽之後，即係乜都係我，咩台又係我，林又係我，即係拍攝嗰又係我，寫劇本又係我，跟住我覺得好辛苦，其實我真係好想出翻嚟。所以好多謝，我會有機會我會做，多謝。我覺得開心嘅，即係能夠叫做第一次拍劇嘅導演啦，即係同埋可以體驗到咁多唔同嘅種類嘅事啦，同埋亦都好多謝可以可能即係平時我哋嘅傳咗人啦，或者特別嘅嘉賓啦，即係雖然佢哋嘅組數唔係好多，即係可能都係2至3日啊，或者多少少啊，咁但係佢哋都好俾心機為個角色付出咗好多，甚至乎係即係頭先都講到啦，有20年啦，有19年啦，都冇拍過而可以願意信任我哋去做呢件事，我覺得係一個幾榮幸嘅事，咁我都好開心可以做呢件事。咁即係希望我自己希望傳咗人可以再傳多啲嘢，即係遠啲嘢，再延續多啲嘢。即係無論可能之前講話，即係會唔會有音樂會啊，會唔會有即係有啲唔同嘅嘢，會唔會有舞台劇啊，甚至乎有傳啊，即係會唔會有電影版咁？我覺得呢個係可以。佢係值得去延伸多啲嘢，但係我覺得呢一刻就係我哋就先睇個劇先，因為我覺得個劇其實我哋想講嘅嘢其實已經好多都表達咗我哋嘅感受，即係無論對酒吧啊，對我哋人同人之間啊，即係對個生活環境啊，所以都齊晒嘅。即係我諗大家睇呢15集嘅時候都感受到好多唔同嘅情緒啦，甚至乎我覺得即係其實我之前都同阿 G Team 都講過，即係話。其實我之前都唔係好理解點解我哋會突然間好珍惜一個地方，珍惜件事。咁原來就係喺今次拍嘅時候，我哋有一個好好嘅酒吧，好象徵嘅酒吧。而喺呢間酒吧入邊，我哋發生咗都有30-40組嘅嘢啦。我哋拍過好多開心嘅嘢啊、喊嘅嘢啊、傷心嘅嘢啊、有打鬥啊。原來我哋當好多唔同嘅情緒混雜咗喺一個地方嘅時候，你自不然會對嗰個地方會好唔捨得。咁去到酒吧拆嗰日，其實我諗唔止我啦，即係可能幕前啊、幕後嘅大家都有啲不捨嘅感覺，真係完，即係大家會覺得真係嗰個係一個真嘅地方。咁所以我自己嗰個感觸係來自於可能對，即係無論係對拍嘢啦，對我生活上面嘅感受啦，即係可能係講緊即係之前都講過啦，話原來嗰個過客嗰樣嘢係唔單止係人同人嘅。即係個消失感覺，原來係我哋平時喺樓下食嗰個魚蛋嘅嗰粒魚蛋嘅味道，佢會突然間有一日會冇咗嘅，即係文具鋪又冇啊，即係突然間好多嘢都冇晒啊！即係我對呢件事我係覺得可惜嘅，但係如果呢個係必然嘅事，我哋要學識點樣去面對消失咯。咁而我覺得呢個就係我傳走人入邊好想表達嗰樣嘢。即係雖然我冇好直接咁講，但係其實喺呢一集入邊會講咗。即係，所以我點解會用究竟應該點做呢15集嘅最尾嘅一隻歌？我覺得呢隻歌係都幾代表我點樣睇傳走呢件事。係啊，不如大家睇呢15集，係追劇係唔容易啊，咁長，但係希望大家享受。即係我之前都講過啦，即係呢件事由我哋埋位度
到今日其實已經係3年嘅事啦，即係已經經歷咗3年，係一個好長嘅事。即係其實件事都即係咁俾心機，咁努力做，即係尤其係做劇啦，咁俾心機做呢件事，可能係幾戇居啊。但係我覺得咧，我覺得有陣時蝕底嘅先值得去做嘅。大 round up 一個啦，首先好多謝，好感恩。我冇估到一套劇集可以咁樣喺一個戲院度，喺一個大銀幕度咁樣睇。其實今次應該係咪唔係第一次，對唔住。但係我好感恩今次全職人呢個劇集可以喺呢個大銀幕度同大家見面啦。而其實我頭先睇緊嘅時候，我唔覺得自己係睇緊一套電視劇，我好似睇緊一套電影咁樣。所以我好感恩，好幸運可以認識到我身邊嘅呢班人，參與到呢個 project 啦。跟住，但係呢個 project 唔係淨係得我身邊嘅呢班人，其實仲有坐咗喺最高嘅機燈組啦、美術組啦、動作組啦、音樂部今日應該唔喺度啦。喺度係嘛？喺度。我其實拍嘅時候我都已經好感恩有你哋，因為我好少可拍一套嘢一個 project， 我係覺得真係台前幕後任何一個人都係同聲同氣嘅。係啊，多謝你阿樣，真係好靚啊！多謝機器組啊，你哋好俾心機。多謝動作組啊，多謝陳仔今日唔喺度啊。吉他嗰嘢真係對佢唔住啊，其實我係蛋尾咗少少嘅。係啊，我已經有同佢 say sorry 㗎啦嗰日，係啊，佢 OK 嘅應該。製片組都係啦，好多謝你啦，導演組都好多謝你哋。今日都好多嘢製片組嘅安排啦，同埋好多嘢導演組你哋安排啲場口。我同 Ocean 一日分手，跟住又復合咁樣啦。有嘢聽啊！但係最後多謝大家，所有嘢都係好好嘅緣分，希望遲啲快啲再見，感謝大家。圓滿結束㗎啦，好啦，大家返屋企小心啲。